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皮糖，今日玩全民唱跳啦，開始啦。咦？得啦，抽拿。手槍自彈冇用，冇用。抽拿。音樂冇用，玩。抽到積分。哇！原來我贏咗32局㗎。我嘅目標就係拎好多鑽石啊！希望可以買到啲勁啲嘅槍喺新城嗰度。呢個梗係用衝鋒啦，個場咁細，風嘅鬆埋大放鬆。what？ 呢人叫繁星，我好驚，手咯，就是恐怖的。死仔包想偷人，十世都偷唔到佢。執槍 ，It's my favorite. I love 執槍，最中意執槍。仲放鬆埋音。唉！要 RIP， 唉，要咗好黑仔字，3槍射唔中。搞錯啊！咁都有嘅，突然間好唔想玩呢個。對面啲人都識信嘅，拜拜。又俾呢條繁星殺咗，佢個名真係好似台灣某某實況主3-3輸啊！成堆蠢材都有，呢個鐵灰三王更加蠢，我覺得。唉，算啦，靠我 carry 的隊友啊，真係冇講笑，講真話。衝晒上嚟，對面嗰堆人。你喺邊啊？哇！呢個繁星真係好煩，走位太強，贏咗，勁！隊友太強。哇！咁都有。踢啊！輸咗，放棄人生，太悲傷。嗰邊真係好悲傷。人生總有歡喜，難免絕無掛慮。呢句嘢真係好，完全係呢首歌嘅主旨。唔知咩歌，所以我就係知道呢句。唉，輸。逼我用 AUG。
果然 AUG 就係勁，好彩啊！勁啊！爆頭術，使出爆頭術啊！咁我使出爆頭術2呢？又俾呢個魚翅小鮮魚殺，你真係魚翅小鮮肉多啲喎似。輸啦！呢個飛形之魔影壓暈，哇！叻仔，殺佢！叻仔！唉，又輸。反正死咗唔好同我講輸啊！警告。好緊張啊！贏嘅機會係0%，輸嘅機會，贏嘅機會竟係100%。No， jeez。歌曲放送啊！而家歌曲即刻冇得放送，唉，冇歌啦，冇得聽，恭喜！啊！隊友加油！隊友加油！好勁呢個琉璃仙子，你唔好流離啊！打隊友咩？鐵灰衫喎，係啊！哎，又有歌曲放送啊！好多歌曲放送。啊，輸啦！2-1。哦！啊，輸咗。冇咯，好啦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